視窗電腦咧係可以同一時間做好多樣嘢嘅。嗱，譬如話我開兩個瀏覽器，咁於是乎咧我就可以係喺兩個瀏覽器咧睇唔同嘅網上嘅嘢啦。咁喺度咧，你會睇到咧就話兩個瀏覽器咧有部分嘅位置咧係互相重疊嘅。咁變咗，如果我要睇另一個瀏覽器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要將佢轉翻出嚟做主畫面啦。咁如果我要睇翻另外一個嘅時候咧，我亦都要撳一撳呢一個瀏覽器嘅視窗，咁佢先可以睇到嘅。咁喺呢度咧，咁我哋想睇晒兩個瀏覽器，而互相又唔會重疊遮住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用一個簡單啲嘅方法。嗱，咁啊將個滑鼠移去呢一個位置。嗱，咁當你移去呢個位置嘅時候咧，咁你會睇到咧，佢會出咗幾個圖形嘅俾我哋睇啦。咁其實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所謂螢幕分割。咁螢幕分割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可以將而家我哋桌面上邊嘅視窗咧，就會係分別擺喺螢光幕嘅不同位置。嗱，舉個例，譬如話我將呢一個瀏覽器擺喺我螢光幕嘅左邊。咁你擺咗螢光幕左邊之後咧，咁另外一個瀏覽器咧就會喺右邊。咁呢一個方法做出嚟嘅時候咧，咁佢有個好處咧，就話我同一時間可以睇到兩個瀏覽器裏邊嘅內容啦。咁同埋嚟講咧，佢可以係大家做唔同嘅嘢。咁當佢做唔同嘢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係會一齊睇到兩方面嗰個進行程度會係點樣嘅。咁呢個方法咧就我哋會好常用。咁因為我哋唔想每一個視窗佢走出嚟嘅時候咧，佢會遮住另一個啦。咁呢個方法咧就係實用好多啦。嗱，咁呢一個功能咧，其實佢本身咧就微軟嗰個視窗電腦系統咧內置就已經有㗎啦。咁我哋可以係一用個微軟電腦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到呢啲咁樣嘅唔同嘅功能。咁呢個咧除咗係可以左右兩邊擺放唔同嘅視窗瀏覽器之外咧，佢仲可以將佢分成兩格啦、三格啦，或者係四格，甚至乎我要一邊大一邊細都可以。咁我哋可以試一試。呢個咧我可以做大啲嘅。咁當呢個一出咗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問你啦，細呢個視窗你想睇邊一樣嘢？咁我哋只需要揀我哋想睇嘅嗰樣嘢，然後咧就係撳一撳滑鼠，咁佢就會出翻嚟嘅啦。咁呢度嚟講咧，咁佢就會將我哋螢幕左右兩邊平均分配咧，就改為大細邊。除咗係咁樣之外咧，咁你留意一樣嘢啦，我將個滑鼠慢慢移去兩個視窗嘅中間位，咁佢就會變咗一個左右箭嘴嘅。咁如果我撳住呢個左右箭嘴唔放啦，我可以將佢移動。咁你移動嘅時候咧，咁你會發覺咧，佢會係咩咧？將左右兩個視窗嘅大小咧，就隨你嘅心意去改變嘅。咁變咗咧，你唔需一定要係受到佢預設嘅嗰個規限啦。咁你係隨時可以改變嘅。咁我哋再做多一樣嘢試一試。咁我開多一個視窗。咁我而家咧有三個視窗喺度啦。咁我哋可以將佢做不同嘅分配啦。咁我哋會擺去螢光幕我哋想擺嘅位置嗰度。譬如呢一個啦，我指住呢一個位置，咁我就話俾佢聽啦，我想將佢擺落去呢一個位。當你擺咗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咁跟住個電腦就會問你啦，而家呢一個部分你想擺邊一個視窗落去？咁譬如話我想擺呢一個，好啦，咁你擺咗呢一個之後咧，咁跟住落嚟咧，個電腦又再問你啦，而家仲有一個空位，你想擺啲乜嘢落去？咁我會擺呢個啦。咁如果要擺呢個嘅時候咧，我會指住呢一個視窗啦，撳一撳滑鼠。咁我就會分咗三個部分。
嗱，咁分咗三個部分之後咧，咁我哋亦都可以將佢改變啦。嗱，譬如話我將個滑鼠慢慢移落去呢一個位置，咁我就可以將上邊同埋下邊嗰兩個視窗嘅大小咧，嗰個比例咧係將佢係改變。咁改變咗之後咧，變咗呢個部分咧，我哋就會睇得多啲啦。呢個部分咧，我哋就會睇得少啲啦。嗱，咁呢種咁嘅做法咧，我哋係方便嘅。咁因為如果我哋同一時間想睇幾樣嘢，又唔想每一個視窗因為重疊嗰個關係咧，阻礙我哋嘅視線嘅話咧，咁呢個咧係相當之實用嘅。嗱，咁微軟視窗咧，基本上咧就佢有呢個功能嘅。咁如果你發覺你指住呢一個位置，你出唔到呢啲咁樣嘅螢幕分割嘅圖案嘅話咧，咁可以話俾你聽啦。首先撳一撳設定，咁然後系統，咁喺系統裏邊咧，咁你就揀多功。嗱，多功裏邊咧，記住呢一個功能一定要開啟。如果呢個功能係關閉咗嘅話咧，咁就冇咗呢樣嘢噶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就大家都要留意。咁希望呢個咧就俾大家帶嚟一啲方便。